你已經係過咗20秒咯，掂㗎咯。好啦，交啦，OK，開門外門，係，好，要翻好度先，等陣先，好，嚟，入嚟，接住呢樣嘢。好嘢，鄭嘉奶奶。今日為好彩Jessie 就揀呢個五日子，咁咧就要嚟過嚟，咁就希望你哋咧收下呢啲禮物嗱，拎過嚟，3個，係啦，接住係啦，你接住啲嘢，係，我哋想拍手咯。好，OK，好，外父或者外母俾梁太我咁阿姨入嚟，跟住兩位兄弟入嚟啦，爺子嗰兩位，好啦，又開始收禮啦，接住先，係，呢度要接，過呢邊，阿細佬呢個位，好，4個一樣等啊嘛，唔好遮住自己啊，呢度兩兄弟嚟㗎，好似啊，呢個兄弟，三兄弟。好啦，我嚟呢度啦。嗱，你借一借嗰度啲位俾阿新郎哥同埋阿二少呢度，打呢個位。呢個位，呢度，係啦。好啦，跟住嗰兩位兄弟攞入嚟啦，跟住你哋要出翻去攞。